Hi, I'm Aaron Kwok. My latest movie, My First of May, is having the world premiere at Cinemasia, and I hope you will enjoy the first screening. 郭富城主演的小人物新片《无名指》今日正式开机。影片由卖路人的黄庆勋导演，曾参演《燃野少年的天空》的00后新人徐恩怡，在電影里扮演郭富城的女兒，梁咏琪扮演妻子。此外參演的還有鮑起靜。飛出去睇下出邊嘅世界，係有夢想嚟。同一部電影有咯，可能係啦，但係女兒國咯，不過係啦，但係冇對手戲。有一場，不過係咪剪咗啊？應該冇有啊，喺個海灘度嗰場記唔記得啊？哇，好遠㗎喎，我哋好遠㗎，即係啦。係啊，咁所以咧，真正嘅第一部電影合作啦，係好開心，同埋係演我太太，係好開心好嘅。有咩火花交手之下？哇！呢部戲其實感情嘅都幾重嘅喎，幾澎湃下㗎，幾澎湃㗎，幾不一般㗎，真係。有挑戰性咯，即係對大家講都有挑戰性。有挑戰性嘅，起起伏伏嗰樣嘢係值得期待嘅，我自己都係好期待。因為都係麥路人嘅班底嘛，即係麥路人嘅班底。係啊。阿成嗰個形象同之前麥路人係即係有少少相似啦，係咪都係要係收埋自己做佢哋咁樣嗰啲角色？並唔係麥路人咯。你睇我着得咁光鮮就知啦，同埋你睇我而家一身就知我係一個運動員啦。同麥路人點可能咧？唔似嘅。你睇我成個髮型上面啊都有改變啊咁樣。最主要係裏邊成個故事嘅個結構係好唔一樣，完完全全唔同嘅。你諗下我哋嘅劇名，我哋嘅電影嘅名就叫做《無名指》。咁究竟講咩嘅咧？咁又唔可以透露太多。咁其實我可以講話，我哋有個女啦。有重病啦。咁我同佢都冇負起嘅責任啦。抌低咗個女，尤其係我直頭冇去理，離家出走添。佢仲要走埋添。係咯。咁都個女又幾慘啊！真係。咁講我係講一個我係前段係一個不負責任嘅爸爸，但係點樣可以扭轉我自己嘅性格？走翻入呢個家庭裏邊，去照顧翻個女咧，呢個係最重要嘅。我就今次做嗰個又係好大個女啦，10幾歲咁樣。咁我個女有重症，而我就冇負責任咯，就好狠心咁樣離家出走。係咁啊，但係當然作為一個媽媽要做呢個角色，其實需要一啲沉澱啦，即係多一啲嘅思考咯。係。其實我入呢個角色咧，即係同導演都傾咗好耐啊，因為身為爸爸，即係你要我去一開始即係講點樣去對個女係完全去唔理佢，其實我又喺度揾緊方法，同埋揾緊好多一啲好負面嘅嘢，令到我承認我自己就係一個不負責任嘅爸爸。因為你喺現實嘅時間裏邊，我真係冇辦法。如果憑住呢個劇本，如果你要我入去呢個角色，我哋做爸爸點會唔掉低個女啊？同我哋自身嘅潛在意識係相反，好相反，所以你又好難。我一直都同導演不斷去傾偈，不斷去開會，去揾我自己喺呢個角色裏邊有幾衰，然後先至可以令到我哋進入呢個角色，去抌低個女唔理。幾高難度？幾高難度，因為你現實係唔會嘅。有冇話即係拍完戲翻屋企都同女即係即係呢排唔好玩得咁密啊咁樣？冇啦，拍《無名指》呢部電影已經拍完就抌低啦。你仲翻屋企對住即係啲成個負面嘅一啲情緒，唔應該咁樣擺落去嘅。